呢度係我燒 Prime 95 Long AVX 嘅測試嚟，同樣係 Small FFT 咯。如果唔係 AVX 嘅時候，我嘗試 set 到去極 CPU frequency。目前個 voltage，如果係 CPU 嗰面嘅 socket sense 1.4，如果係 die sense 嗰面就1.34咁樣。咁你見到個温度都係大概110度咁上下，同埋大概燒1個鐘到啦。咁就仲未冷 on 嘅，但我試過一次就跑到2個鐘到就冷 on。嗰只話一定850K 嗰呢粒 CPU 咧要燒5極嘅 Long AVX 嘅測試咧，其實都唔係話太穩陣，可能因為温度始終太高。你見到呢度 CPU 個 package power 咧，大概係300瓦嘅啫，就冇之前340、350咁高。咁因為呢一個係 Long AVX 嘅測試，就唔係啱啱講嘅 AVX 測試嚟。咁你見到1個鐘以內咧，咁嗰陣個 error 都係零，但係之後可能跑多30分鐘到咧，就直接冷 on，所以都仍然需要繼續 tune 佢，睇下有冇可能喺 Long AVX 嘅情況之下可以超到5極。咁 default 就4.8嘅，希望超到5極咧，Long AVX 咁樣用，5.1嗰啲就基本上冇可能，因為5極都已經係108度，所以我一定要換一換個散熱器再搏一搏，睇下個空間可唔可以大咗少少。跟住我網上揾一啲資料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大概係關 AIO 360嘅藍牌，同埋其他冇。少少嘅10900K 嘅測試，佢前身係 aorus 嘅工程師，近幾年就冇再喺 aorus 做。不過自己開咗個 lab 之後咧，同 aorus 關係都好似好好，即係仍然係 aorus 嘅超頻 LN2 嗰邊超頻相當出名嘅一個 overclocker。咁目前佢已經離開咗 aorus 啦，即係佢唔再係 aorus 嘅工程師。不過佢可能仍然係 aorus 嘅 in-house overclocker 咁嘅身份啊。咁佢喺呢一度咧，佢就 post 咗條片，就話你聽咧，佢係玩10900K 超到5.2GHz，同時係 Prime 95 AVX 嘅測試嚟。咁首先喺呢度 settings 呢度你要見到咧，咁如果喺 ASUS 嘅 BIOS 入邊咧，default 咧呢塊係 Maximus 12 Extreme 嚟。咁你見到 ASUS 底板呢度咧，個 BIOS 入邊咧要見到 Voltage Monitor 呢度係 Die Sense，呢個就 default 限 Die Sense，即係話你聽讀緊 CPU 入邊有個 Voltage。咁喺 ASUS 同 MSI 嗰面都可以 BIOS 度 set 翻去行 Socket Sense，gigabyte 就唔得。咁你見到佢都係放開啲 settings 啊。跟住佢係用一個 fix 嘅 voltage 啊，咁佢呢度就 set 1.45，呢個1.45係 die sense 1.45，就唔係 socket sense。我哋一開波1.39V 喺 aorus 底板到1.4V 咧係 socket，咁所以1.45 die sense 其實係相當高。如果你計翻 socket sense，可能已經係1.5幾嘅，咁所以呢度佢俾個電壓係好高嘅其實。你冇，所以如果就係話你唔好見到人1.45，你自己 set 1.4。你如果 gigabyte set 1.45，跟住人哋 ASUS 呢度 set 1.4，兩者背後嗰個量度嗰個位置其實完全唔同，講緊個電壓基本上唔係同一樣嘢嚟，唔係同一個水平嚟嘅。跟住呢度一開波就 disable 咗 AVX，AVX1 同 AVX2 都冇，即係好似啱啱我燒5極嗰面就唔用 AVX 嘅，disable 咗 AVX。咁同埋佢都係個 small FFT 嘅 test 嚟，不過有 custom 就 set 咗12K 咁樣。咁佢一燒嘅時候，你會見到個 CPU 温度86度，咁人哋因为呢个用自组水嘅关系咧，后排36004.20咁上下，所以人哋系87度、86度，我就110度，人哋仲要系5.2，我5极啫。如果我行5.2，可能已经系120度。咁呢个就系散热嗰个差距。如果你冇一个好嘅散热，你就无谓推到咁高。咁人哋 Long AVX 嗰阵咧，用电大概273，咁如果系我咧，我呢度嗰个都系大概270，人哋就5.2极之余都系274，咁可能呢个系体质上嘅分别喺 CPU 体质嗰度。电压呢度你见到有1.45，实际入到去 Windows 入邊都係1.43嘅啫，跟住你一跑 Prime 95之後咧，大概1.26。呢個1.26即係大概我喺10850K set 咗0.08V 降落去之後嗰個 voltage 嘅水平嚟，咁人哋就咁嘅 setup，咁嘅成績，我嗰粒就識咗屎咁樣，所以靚嘅10900K 咧，如果計 die sense 咧，可能1.28咁上下已經行到5.2啦。咁我就完全做唔到呢个水平，跟住睇睇中间，因为啱啱系跑紧 disable AVX 噶嘛，佢而家咧就开 AVX，仲有 AVX2 12K 嘅，冲到上330，咁呢个亦都系我10850K default 跑 AVX 嘅嗰个水平，我都系用咗330、340咁样，佢原本冇跑 AVX 嗰阵系5.2 CPU。佢後來燒 AVX 嗰陣咧就係5.1，都5.1都好勁噶啦。阿華石嘅 VLM sensor 大概都係60幾度，有一個良好嘅散熱設計啦，加上16090就俾咗個 level 咧，咁就推大概330瓦嘅時候咧，70度都未夠。咁如果你 gigabyte 咧，仲12×60A 嘅設計咧，大概300瓦到已經差唔多挨近100度。所以你買 set 490或者嚟緊買 set 590咧，咁我建議買 set 590，因為 set 590聽講 VLM 嗰度再大幅增加，價錢當然可能有機會更加貴。去到 set 590，我諗就冇乜邊間。创够胆玩嘢，唔知啊，到时再睇。吉吉币当然有可能俾到惊喜我哋啦。咁如果 set 590嘅 URM 嘅 setup 咧，不论系个 MOSFET 用料数目啦，
又或者係個散熱器如果做得好嘅時候咧，你冇必要買4490。所以如果 set 590就快出嘅時候咧，你真係睇定啲先決定。當然 set 590可能好貴啦，但係你到時睇餸食飯，睇你自己要求玩到幾多。我自己試完呢一個10850K 嘅 VRM Window 個測試之後，我都發覺網上面嗰啲測試都真係大部分都把鬼嘅，真係嗰啲咩 ITX 可以跑60度、50度嗰啲，真係你睇完都真係笑咗出嚟。佢 有啲可能70度、80度咁樣，即係唔知點樣測試啊，唔知個測試環境係點樣，唔知個 setup 係點樣，行緊咩 CPU、咩 voltage、咩 power 做。所以你冇呢啲資料，基本上你都唔使點睇落去。不過你有個心理準備，就係喺即係490上面，如果你係300W，講緊 CPU 300W，唔係講緊成個 system 成部機食緊300W，淨係 CPU 都食300W 嘅情況之下，你預佢個 VRM MOSFET 咧，如果可以做到100度留下咧，算都 OK 嘅，算係靚嘅啦。咁大概100度到都 OK 嘅，咁可能大一二度就比較差啦，即係大概攞呢個標準會比較好。咁你如果你攞呢個標準去睇嗰啲之前我講嗰啲咩 Tier One、Tier Two 嗰啲 list 咧，天梯圖嗰啲，你會發覺嗰啲全部嘥鬼氣嘅。呢度就係 set 490 Ultra 用緊 Finery Two Heat 又加一个好劲嘅7.5 W meter Kelvin 嗰款 thermal pad 啦，最终都107度，340W、350W、107度。如果系300W 就大概90度、100度咁样，其实已经系一个顶尽嘅水平嚟噶啦。呢度咧，如果300W 嘅话就90度松啲咁样。我都估唔到，事前我冇谂估唔到咁恶劣。装咗 set 490落去之后，再自己烧机嘅时候先发觉，我喺网上面睇嘅嘢好似争好远，所以有啲嘢睇又冇得睇嘅，要开机试先知。上一条制机片我都冇出声，其实我有讲嘢，不过后尾收音嗰个问题，决定直接瞄咗佢算。见你见到我有特登去睇1390 Master 同 set 490 Ultra，即系 M 多都 heat 升压落去嘅时候，个 M 多都有冇弯。咁喺 set 390 Master 嗰度就第一条 slot 嗰度就冇乜点弯，第二条 slot 就弯咗少少。咁因为第二条 slot 嗰条 M.2 我本身落咗句 M.2 根嘅 heatsink，咁可能因为唞得滞嗰个关系，咁佢凹咗少少，咁都合理嘅。但系如果睇到 aorous master set 390都做得唔错，因为都冇乜点弯到。跟住去到 set 490 ultra 嗰度咧，就睇落就似乎反而你有底层嘅 heatsink 嘅关系咧，好似拱起咗少少咁。我唔知你觉唔觉？但系当你如果用上面嗰块 heatsink 再压落去夹实佢咧，就似乎平翻。咁 so far 都 OK 嘅。即係只要係平咧，或者接近平，我都覺得 OK。你唔好似之前網上揾到嗰啲圖咁樣凹到好似笑哈哈咁樣就陰功。我見到人哋網上面有啲10850K 可以跑5.2G 嘅，而且係用1.4V 帶聲。我唔知佢哋點解可以壓得住，我呢度就完全壓唔住。但我諗我就算換散氣都試唔到呢個 level。我唔知鬼佬佢哋點樣做到，可能個個都係 default 配備呢一種 setup，我就唔得啦。所以我要轉 AIO 去搏，即係我就用緊呢一款 gigabyte 嘅 aorous liquid AIO 嘅。我唔特登拆出嚟影俾大家睇，因為我本身都想講一講呢款 AIO，不過懶得拆出嚟，我直接睇呢度算。呢個就官網介紹啦，aorous liquid cooler 360啦。咁其中一個賣點，主要嘅賣點就係有 LCD screen。當年2019年出嘅時候，冇乜其他款係有 LCD。screen，即係講緊係真係顯示到字或者圖像嘅 LCD screen 就比較少，係 ASTEC 代工。咁當年就係 Gen 6啊，全彩嘅 LED screen 啦。呢度動態標示應該係佢 default 嗰種，實際上如果用自己嘅相咧就冇動態呢一個，全部係啲靜態嘅相嚟嘅啫。呢度就話你聽係用一個比較靜、高效能、低噪聲嘅雙滾珠。我唔知點解啲底板廠好鬼中意雙滾珠軸成。其實滾珠軸成今時今日風扇嚟講就唔係一個靚嘅軸成嚟。今時今日靚嘅 bearing 應該就係 FDB 嗰啲嚟㗎啦。滾珠軸成嗰個壽命長就係因為佢唔係同 FDB 做比較。所謂滾珠比較壽命長咧，嗰個10幾年前嘅講法嚟，因為10幾年前冇咁多 bearing。呢個通用設計幫風扇同埋個噴控速率，呢個係透過 USB 條線去播落底板嘅九邊 USB 2.0頭度，去用 software 去做控制嘅，就唔係好似搬 ASTEC 嘅噴咁樣咧，喺個噴度有條3邊或者4邊，俾你插落底板嘅風扇頭度去讀個 RPM 轉速。咁 ASTEC 系列嘅話，就算有嗰條線咧，俾你播落去底板嘅風扇頭度咧，佢都淨係攞嚟讀轉速嘅啫，佢係冇辦法控制，冇辦法控制到個 pump speed 嘅，即係意思係冇辦法透過底板嘅軟件又好，其他風扇軟件又好，去喐嗰個三邊或者四邊針，從而控制個 pump speed。做唔到嘅 ASTEC 上面 PWM 就做唔到啦。如果你係喺底板度 set 做 DC 控速咧，咁喺某啲 ASTEC 嘅散熱器上面係可以攞嚟控制個轉速嘅。但係嗰款就限於係 GPU 方面嘅 ASTEC 散熱器，即係講緊 EVGA Hybrid 嗰款散熱器。但係你要記住，就算 ASTEC 嗰度有一條4邊線或者3邊線俾你駁落底板度咧，咁嗰條線都純粹攞嚟讀嘅啫，讀 RPM 轉速嘅啫，你控制唔到嘅。你控制佢一定係透過個 USB。
播落去底板度，專門嘅軟件去做控制啦。一般底板嘅控制風扇嘅軟件係做唔到。不過底板裝啲軟件，大家都知就麻麻地，所以都係嘥鬼氣。MSI 嗰款水冷，即係 MSI 近排新出嗰款，或者近半年新出嗰款 AIO 咧。咁嗰款咧，佢哋 MSI 底板介紹就話，佢哋可以透過個底板上面嘅風扇頭去做 pump speed 嘅控制。當時見到咁嘅介紹，我都覺得好奇怪，係咪真係得到就唔知道。特別係 CPU ASIC 呢一面嘅散熱器咧，你就唔使諗啦，一定係透過個專門軟件去做控制嘅。三個 size 啊 ，i9-10900K Quad-10 Core Support 5.2G 已經 pretest 咗俾你嘅啦。就我唔知道行咩電壓啦，都唔知佢跑咩測試咧。咁如果你 set TGMX 去115度，我諗都有機會做到嘅，因為你啱啱見到。5.2G 嘅時候，佢都係90度未到，我當呢款 AIO 可能快20度嘅，咁可能都係110度，都未去到 TGMX Max， 所以呢款都係有可能。但前提係你要有粒咁靚嘅 CPU 可以做到咁嘅電壓，去行咁嘅速度，同埋睇緊你跑嘅咩測試。講緊 CPU power draw 究竟係幾多？係350W 啊！但我相信有機會喺靚嘅 CPU 上面做到呢樣嘢。睇你有冇咁嘅運氣買到一啲咁靚嘅 CPU。如果好似我咁 10850K 咧，你基本上呢啲就唔關你事。所以你見到呢度寫明係 10900K 都合理嘅。咁你為咗貪平買10850K 你就唯有轉散熱器 RGB 燈效風扇，呢個風扇陣間講一講，其實好有問題喎設計。咁呢個就 ASIC 嘅 pump 同底冇 nickel plated， 所以話你唔好落液金，落液金嘅話你呢度會黑曬嘅，即係長時間嘅話，大概係咁啦。個風扇係因為個設計問題咧，就令到佢只可以 push， 佢 pull 嘅時候咧，咁我見到都有人 pull 到嘅，但係就要安裝嘅時候要好小心。push 嘅話就好易裝嘅，如果即係話只可以裝機頂，如果你裝喺前面就好似咁樣就好奇怪，因為如果你風扇咧裝喺硬排右邊，即係如果喺呢個角度咁樣睇，咁你啲燈效就見唔到噶啦嘛，變咗機箱外面嘅燈效就唔係照內籠噶啦嘛。所以你見到呢度咁樣係一個 push 嘅 setup， 裝咗喺機箱前面，就透過機箱前面出風。其實呢個就唔係一個正路嘅 setup 嚟，但係冇計，佢為咗顯示啲燈效俾你睇，佢就咁樣做法。哦，原來呢度 2.2GHz 嗰個測試10900K 咧，佢用 Prime 九就冇同你講係 AVX 定 Long AVX 啊，亦都冇同你講係個 Small FFT 啊定係普通 Blend 嗰個測試。咁呢度就冇乜點詳細講俾你聽佢哋嗰個 setup 室温啊乜都冇。同你講呢、這個 LCD 咧獨家，當年就真係好似係佢玩先。咁呢啲圖像可能就有動態 ，up 到自己嘅相落去咧，就應該係靜態。咁可以出字，可以出呢啲比較有用嘅資料啦。前提係如果你機箱擺喺台面嘅，你咪睇到咯。如果你機箱擺喺台底嘅，就嘥氣。咁如果你攞跑嘅，當然有用。因為呢個可以轉90度，呢、這個可以轉90度，不過佢轉身都係90度、90度咁樣轉。上次條片砌機嗰條片，我有個位置想講嘅就係、是、呢、這個 pump 嘅出水管嘅位咧，要喺呢或者呢度或者呢度或者呢度，即係話喺兩個螺絲窿嘅中間。如果你歪咗少少咧，咁呢度就會唔正。software 度轉90度咧，轉極都唔會正，因為佢呢度個要求就係你本身出水管呢個位置要喺正中間。如果你打斜咁裝咧，咁就永遠都歪噶啦。咁 LCD 嗰度就透過呢個 software 啦，呢個係 RGB Fusion 嘅 software 嚟。就呢度可以控俾你揀，你係出字啊，出 gigabyte 自己嘅 logo 啊，定係出你自己嘅相 ？Custom image 呢度就出自己嘅相。呢個係另一款嘅軟件嚟嘅 ，aorous engine。咁呢度就好麻煩 ，aorous engine 呢度主要係讀個風扇同埋個 pump 嘅速度啊。亦都俾你 tune 嗰條 curve 啦，但係如果你 upload 相咧就好奇怪，你 upload 相要喺個 OS engine 度 upload 相喺呢度啊，或者 upload 字啊 ，upload 完之後 apply 咧 ，apply 之後要 load 好耐啊。如果你要轉個 logo 咧，90度咁樣轉咧，都係喺 OS engine 度轉。但係搞掂曬呢度所有嘢之後，你要特登去翻另一個元件，即係 RGB Fusion 2.0喺度，喺個 mode 揀翻 OS Liquid Cooler 呢一個設備啦，跟住喺 mode 嗰度特登轉翻去 Custom Image， 咁你先真係出到自己嘅相，所以就好戇居。我唔明點解唔可以一個元件爆。佢要分兩面，分兩面唔係唔好嘅，但係你 suppose OS engine 呢度應該包曬所有嘢，如果唔係就好戇居嘅。同埋呢度去 upload image 嗰度都有限制，一定要係 BMP 嘅格式啦，而且個 size 都有限制。佢呢一度不能係 upload 嗰度，定係轉 mode 嗰度咧，佢都係冇 build in 埋個 software 俾你係幫你壓上轉檔，咁要自己轉自己壓。咁轉完壓完之後咧，就算你個 size 係啱嘅，咁佢有時都會唔知點解放大咗。即係就算你整咗相信係啱佢個規格嘅要求之後咧 ，set 咗呢度 image mode 之後咧，咁你後屘睇翻個 screen 咧，你發覺係放大咗，所以係好麻煩、好撈搞。呢個我自己嘅經驗，因為我唔識玩，所以就好唔方便啊。我覺得佢呢個應該。build 埋個 software 落去俾你壓上，同埋出定一個 preview 俾你睇係咩效果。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你依家就每次都要調一調張相嗰個角度放大又好乜都好，跟住就去 apply， 跟住俾撈一輪之後咧，撈好耐睇一睇實際上嗰個效果出嚟，跟住可能再移位啊，再 apply 啊，再 apply 再移位啊。所以我玩咗一兩次就冇再玩落去，好鬼無聊。效果可以好靚，但係你要有排搞咯，因為佢 software 做得唔好。呢度佢嗰個 housing 係金屬嘅，真係純鋁嘅，摸落去冰凍，就唔係好似 N6 咁 N6。
去到 X73 都好，最新嗰一代都系胶嚟，上一代亦都系胶咧。X6 金属就靓嘢啦，成本高啲啦，应该。呢度几高新嘅呢、這个喷，呢个独特嘅风扇，因为冇讲错啊，真系好独特。系啦，你见到呢度双珠，点解成日话寿命特别长？其实用啲最渣嘅轴承去比较。FDB 呢度咧通常都硬硬地六年，即系 Lotto 嗰堆系一种轴承，无双珠唔系特别劲嘅啦，今时今日。不过底板厂咧 X570 上面好中意话自己系双珠 ，X490 上面 VLM 啲风扇又系话自己系双珠，乜乜物物咁样，以为好劲啊，其实就唔系特别劲。你同呢种比咪劲啦，你即系咪双珠系比较粗，双珠同油封轴承比咧，油封呢度会漏油啦，寿命比较低啦，系佢喺十几廿年前嗰啲先会漏油嘅。Water Master 有把风扇，以前喺香港好出名，40-50蚊一把，有 LED 灯。有红色啊，咁样色蓝色咁样咧，嗰把40-50蚊一把，嗰把用几年就漏油噶啦，我漏到我成个机箱都系。咁嗰啲啊渣，寿命啊低啦。你双珠，但系油封以前同双珠比，油封系静，双珠啊比较燥。当然佢呢度唔会同你讲，就系话比较 keep 比较好用，冇同你讲噪音比较高。呢个就 MSI 啊 ，gigabyte 都系咁宣传嘅。OK， 我哋睇睇个 spec 嗰啲先。懒牌就女啦，口啊同啦。咁呢度可能会有个咩所谓 corrosion 嗰个问题。不过老实讲是但啦，以前踢保你六年，你又冇乜。必要去深究嗰個問題嘅，唔係話冇嗰個情況。波爾士提夠膽保你六年，如果你亦都唔怕醜嘅，其實你去到五年幾，你拎去換，有機會換到款新。我諗佢幾間廠都係幫你入水啊，幫你清走嗰啲 corrosion 啲粒粒啊。咁睇下你夠唔夠膽，或者有冇咁嘅面皮去做，有冇咁嘅面皮可能去到咧，你就拎去換咁樣。扣具就齊㗎啦，個 LCD 全彩 screen 風扇呢度三米 RGB 風扇啊，最高2500轉啦，雙珠軸成啦，呢就唔使睇呢啲，佢哋自己亂標，唔係話亂標，即係話佢哋喺啲好獨特嘅測試環境下得出嚟嘅結果，遠比啱啱講10900K 5.2GHz 呢個散熱可以頂得住嗰個情況更加空虛，更加虛啊！呢度呢啲，所以唔同風扇你走去鬥去觀望嗰個 spec 就完全冇意思，因為大家個 setup 完全唔同。70000R 都 OK 嘅。噪音 39.5， 我实际用落呢三把风扇咧，即系呢把风扇咧，三把加埋去到1200轉开始有啲怪声，我自己就唔中意，所以你见到后屘换咗 Note 啊，1200-3轉定1000轉咧开始有啲怪声，所以我平时 default 我都降到得翻7-8轉咁样，因为避开1000轉嗰种怪声，要打机一 loading 我 set 到去1500，所以为咗避开嗰种怪声，嗰种可能系 PWM 个 IC 嗰个问题嚟嘅，你 PCB 上面个 PWM 做得唔好，你会有怪声，呢个情况就好多时见到嘅，唔同牌子上面都见到。支援 RGB 2.0 支援 Overclocked， 其實就唔想去支援，其實我意思係想去支援兩個之餘咧 ，RGB Fusion 2.0 關於 Overclocked Cooler 嗰個燈效或者係顯示嗰個 mode 咧，咁我希望 build in 咗落 engine 度，同時個 engine 有埋個壓上同轉檔嘅功能啊，加埋個 preview 咁啊冇得輸。咁咧就話你聽一定要插三塔線啊，呢個就話俾你聽，淨係 support PMP 嘅格式嘅啫，而且個像素限制都有要求。不過我就算揾咗張相係符合呢個要求之後，有時唔知點解個像都會俾人放。大咗，不如好麻烦，原来系咁嘅意思。会你张相系820，佢就会攞320嚟出，问你死未？即系你最好整张相系320×320，咁嘅话就全相都出晒。咁如果唔系，你整张820×820咧，你又发觉俾人放大咗。原来就系咁样，即系好似我之前玩过嗰个情况。主要系咁样咧，特别呢度三年保固，即系 warranty 呢度三年保养就麻麻地嘅。因为 Acetec 嚟讲最靓嗰堆就至少5年，个别牌子做到6年啦。咁渣嗰啲可能2年-3年，诶两年三年就最渣嗰堆嚟嘅。再加上 Aorous Liquid Cooler 呢一度嗰个价钱系绝对唔平，当初一出唔平。咁當初一出，因為佢自己獨家 LCD， 咁你可能話佢有賣點，所以賣得貴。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其實都冇平到，至少賣街嗰個價錢冇乜點平到。咁你三年保其實就好舒適，因為 Cost 同 NCT 嗰面好似行緊啲5年-6年咁樣㗎啦。咁你少人嚟接近一半，貴到咁，跟住呢啲又扭咁舊，你就睇下值唔值啦。同埋水管呢度有冇講？水管呢度380mm 其實都係算短，即係話你裝機箱前面，如果你 full tower 機箱或者係啲大型嘅 mid tower 機箱，即係話如果高度同長度大概係超過500mm 嘅時候咧。佢都幾難將個藍牌裝喺前面，條管會扯得好緊要咯，可能。因為如果你想將藍牌裝喺機箱頂部咧，咁你要睇下會唔會頂個 IO shell 啊，會唔會頂個 VRM missing 啊，會頂 RAM slot 啊，會唔會頂個 CPU 供電線啊？咁如果你呢啲嘢都頂嘅時候咧，咁你就算機箱本身有360嘅位咧，咁你都未必可以裝到喺機頂上面。咁所以裝喺機箱前面就比較穩陣，但係因為水管長度嘅關係，如果因為水管係短裝唔到前面咁啊戇居，咁所以買呢一款嘅時候咧，咁
我諗你預機係裝到喺機頂會比較好。我印象中 P200S 我試過裝前面都扯得幾緊要，或者將來我換散嘢嘅時候，我再影相或者拍片俾大家睇下，睇下呢款散嘢可唔可以裝喺 P200S 嘅前面咁。呢度就係呢兩個元件啦。咁呢兩個元件咧，咁首先左邊呢度嗰個 engine， 咁呢個元件就一嚟可以控制 GPU OC 啊，二嚟就係可以同時控制埋個水冷。咁你會見到呢度如果影到咧，就會呢度有一轉去，呢度有一轉去 liquid cooler 嗰一面。左邊咧度就係嗰啲風扇啦，有幾個毛俾你控制啦。咁、那個毛度即係話你可以自己風扇嘅 curve 啊，不過得四點嘅啫，咁就比較少啊，自己喐啦。因為呢個 OS liquid cooler 嗰個設計問題咧，我就冇用到呢度。你見到呢個 fan speed 係零，因為我冇用到佢 default 嗰、那個，我用佢 default 嗰個插風扇嘅設計。晏啲會再講，呢度可以 custom 啦，因為可以 max 啊，呢度有幾個毛俾你揀 ，CO RPM 都應該有嘅，佢應該 support CO RPM。咁呢度如果讀到，即係如果你有裝風扇嘅話，係駁落個 pump 度嘅話，就會有個風扇傳足顯示到。而右邊呢度就 pump mode 啦 ，pump mode 一樣可以俾你控制個 pump。咁 pump 個 minimum 咧就大概去到750度嘅啫，頂窿就去到2800，即係750至2800咁。呢個就 Gen 6 pump 嚟嘅，希士特嘅 Gen 6 pump。Gen 5我記得 minimum 好似再高啲添，即係 Kraken 嗰個 AIO。咁佢哋就好似2000 minimum 咁上下嘅，咁都係得四點嘅啫。因為下面有個 CPU 溫度啊，嗰邊係個轉速。咁如果讀到嘅話，就會咁樣顯示。咁因為呢個 liquid cooler 呢個設計咧，佢就冇一條獨立嘅三針或者四針風扇喺個 pump 拉出嚟，俾你駁落底板嘅風扇頭度讀風扇轉速。所以咧，你喺 hardware info 度係讀唔到個轉速，係冇任何轉速睇到嘅，因為 hardware info 就唔識得讀嗰個 liquid cooler。將來會唔會讀到就唔知啦，但目前睇落就唔似，因為 hardware info 就讀到 Kraken 嗰一面嘅 cam 嘅，咁就目前仲未支援 gigabyte 啊，知佢係唔想支援定係點樣，但係就目前就唔得，咁 pump speed 就唯有喺 OS engine 度睇嘅啫，咁同埋咧。就算去到 OS Engine 呢個專門睇 OS Liquid Cooler 嘅元件度咧，你都係見唔到 Water Temp， 即係冇 pump 入邊嘅水嘅温度。咁水個温度係比較緊要嘅，因為嗰個温度就某程度上對你水冷嗰個壽命好有影響。我相信 Gigabyte 呢度係一定有條線係探測水冷入邊啲水嘅温度嘅，但係可惜佢冇喺 OS Engine 度都冇 show 出嚟。不過你用喺 CPU 度就唔太關事，因為 CPU 嗰個設計問題咧，佢個頂蓋傳熱好有問題嘅，都係 AMD 或者 Intel 都係㗎啦。就算你個 CPU 去到80-90度咧，咁、那個 AIO 入邊嘅 Water Temp 可能都係40度到嘅，咁、那個差距就好大嘅可以，因為某程度上傳熱嗰個問題。GPU 嗰面就唔同，因為 GPU 直接係 direct die， 即係喺個 die 上面壓落去㗎嘛。GPU 係冇頂蓋㗎嘛，因為 direct die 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喺 GPU 用個 AIO 咧，你會發覺 AIO 個 Water Temp 咧其實係可以咬到好貼嘅。個意思就係話，如果你 GPU 80度咧，個 Water Temp可能又係75度；如果你個 GPU 係大概60度到咧，佢 Water Temp 可能又係53-54度。我自己嘅經驗就差5度嘅啫，所以你其實係好需要望住個 GPU 温度同埋個 GPU Water Temp 嘅温度，因為傳聞就係話 AIO 入邊嘅 Water Temp 咧，如果高過60度咧，對個壽命就好大影響，咁就盡量壓到去60度度。不過喺 GPU 上面要壓到60度應該唔難，除非你用1280壓3080、3090、2080 Ti 或者以前1080 Ti 咧，咁有廠都出 GPU 120mmAIO 版本，咁嗰啲大部分都壓到去50几度、60度。咁如果 GPU 可以壓到去60度留下咧，咁 Water Temp 都唔會太高嘅啫。意味住或者解釋到點解 GPU 嗰一面咧，就算係 EVGA 出咗 Hybrid 咁多年，佢哋都係冇 Pump Speed 嘅控速功能俾到你，因為佢哋唔想啲用家 set 個 pump speed set 到太低，令到水温上升得太緊要。但係個代價就係佢哋個 pump 其實好鬼嘈 ，GPU 嗰一面嘅 ASIC pump 咧 ，EVGA 嗰款係好嘈好嘈，因為個 pump speed 一開波就行全速嘅咧，佢冇得俾你自己 tune。咁某程度上佢應該係因為想壓低個水温 ，keep 住個壽命。因為你見 GPU 嗰面個 AIO 個 GPU 嘅 Hybrid Kit 咧個 warranty 得一年，但係你 CPU 嗰面行啲5年-6年，所以又好離譜。咁如果你 GPU 嗰面用 AIO 咧，咁一拆開個顯示卡啦，咁你要將個 pump 嘅供電線透過啲轉插線駁落底板度，咁你先可以用底板嘅 DC 控速去控制個 pump speed。跟住呢度就係個 RGB Fusion 2.0 啦，咁你去開咗之後咧，你要揀翻呢個 Liquid Cooler 嘅 logo 啦，呢度就可以有好多 mode 俾你玩。呢啲玩呢啲燈應該都係玩風扇嘅啫。呢度就係玩個 pump， 咁個 pump 個 LCD screen 咧，如果你想轉 custom image 咧，咁你轉 custom image 再一派咧，咁先用到嘅。即係就算呢度你入咗張相係啱規格、啱像素限制咧，佢都係出唔到住，你都要喺呢度轉埋。所以我唔明點解呢個掣唔擺喺呢一度。正如你 upload 相喺 OS Engine 度做，點解你轉 mode 嗰度又唔擺埋喺呢度咧？就算你唔俾人轉咁多 mode， 咁你至少加個 custom image mode 喺呢度，即係 apply 可以喺呢度 apply， 唔使特登開埋呢、這個，好鬼無聊。OS Engine 呢度有個 logo 啦 ，OS Liquid Cooler 呢個 logo 如果有咧，即係代表佢認到啦，讀到啲資料作正常。但有時候炒嘅時候咧，就炒到呢度都冇埋，即係冇咗 OS Liquid Cooler 啦 ，RGB Fusion 呢度都冇埋啦。冇咗嘅時候咧，個 pump 仍然識轉嘅，咁就都係相對地比較好嘅設計。
但系风扇又唔识转啊，即系个泵转，但系风扇唔转咧，都系濑嘢嘅。咁呢个情况就唔系好罕见嘅啫，我都炒过几次。如果你要留意开 Reddit 嗰面嘅 gigabyte subreddit 咧，久唔久都有人开 post 问点解要炒咗。炒个原因我自己估系因为佢个 USB drive 炒嘅，因为佢呢度系透过 USB。九邊線去控制噶嘛，呢度透過九邊線同個 pump 上面個 PCB 溝通噶嘛，插咗九邊線個 driver 咧，咁就玩完。咁呢樣嘢喺 Kraken 嗰面 NCC 都會有呢個情況，喺 NCC 呢度就有個 chipset driver 即 USB driver 俾你救翻個問題。呢度有教你點樣救 ，NCC 個 support 嗰面教曬你點樣去 remove 個 USB device， 咁亦都有專門嘅 software 裝俾你裝咗之後咧。解決翻個問題，但 Gigabyte 呢度冇 ，Gigabyte 嗰面如果你炒咗咧，炒 USB driver 咧，令到你成個 aorous liquid cooler 認唔到咧，我有熄機啦，熄機之後你將個九邊線重新插過，即係你底板上面一般有兩個九邊頭噶嘛 ，USB 2.0九邊頭，嘗試轉另一個頭去用，即係本身插開左邊嘅，你試下重新插過之餘咧，插去右邊，咁嘅話有機會會可以重新救翻個 driver， 叫做 reset 個 pump， 即係將個三角線重新插過，可能都 reset 到，但係有時用用下就會自己炒咗，所以我建議呢個 software 就長期開住。咁就你得閒無事咯，望一望有冇認到呢個 logo 啊？有呢個 logo 即係運作正常啦。即係如果炒 driver 嘅情況咧，個 pump 識轉啦，呢度認唔到啦，但係個 pump 有轉嘅，即係你摸條水管，你 feel 到佢仲係震緊，但係風扇唔轉啦。而你睇翻電腦嗰面咧，即係你機箱嗰面咧，個 screen 都係黑曬。Backen 嗰面都會走，但係人哋有專用嘅 driver 去救翻。官網 download software 嗰面咧，你記得一定要 download aorous engine。你唔玩相嗰啲，你可以唔裝 fusion， 但係 aorous engine 最好就裝咗佢，同埋最好 set 佢就開機嘅時候自動著啦。大概係咁啦呢度。咁睇一睇嗰個設計問題，呢度係 Hong Kong Exodus 嗰個開箱或者測試。咁有幾個問題睇得到嘅，我都想講嘅。第一樣就係個風扇，啱啱講過點解個風扇我話佢好獨特嘅設計咧，即係官網呢度都話自己好獨特嘅嘛。獨特的風扇設計，獨特喺邊咧？就獨特喺呢一度。你見唔見到呢一度咧？四個角上螺絲啊嘛，呢一度係高啲，跟住斜咗落去，住一路都係平，即係話呢個角落頭係矮啲，呢度又高啲。同樣呢一路都係啦，呢一把風扇呢度係高嘅，跟住點解斜咗落去？斜咗落呢度，跟住呢度又平。亦都即係話呢個角同呢個角咧個高度係唔一樣。單邊係啦，下邊呢一邊就你見到係平，上邊呢一度見到係有個角落頭係凹咗落去。所以點解話 oscillator cooler 係唔適合你做 pool？就係咁解，因為喺鋪嗰一面咧，即係鋪嘅話，就應該係呢一面係同冷排接觸噶嘛，即係呢一面應該係黐冷排嗰面啊嘛。咁如果黐冷排嗰面咧，就拉嘢啦。你見到呢度高啲嘅凹咗落去，你見到呢度高噶嘛，佢凹咗落去。即係下面呢度係平，呢度高嘅，凹咗落去。凹咗落去有咩問題呢？就是、因為全部螺絲係一樣長度，咁你喺呢一度咧，即係就算你 push 都係咁樣嘅啦，就係、是、push down 落去都有問題。螺絲如果本身係咁長，即係我當你螺絲本身係咁長，轉咗落去之後係咁嘅情況。因為呢度係矮啲啊，咁亦都即係話呢度係個螺絲會轉得深啲。而根據我目測咧，佢係冇避開啲邊位，所以你轉落去嘅時候咧，就直接懟穿啲邊。咁就好在因為水管嗰個問題咧。嗰、那個排列問題咧，咁本身螺絲呢個位置咧又避開曬啲水管，咁你轉落去轉深我都係整到啲 fin 嘅啫。但係啲 fin 係擸住水管噶嘛，焊咗落啲水管度噶嘛。你話喐到啲 fin 會唔會喐到啲水管咧？就見仁見智，我覺得有啲影響嘅點都。咁呢個就係個獨特嘅設計問題，咁亦都解釋咗點解唔適合去做 pool， 即係唔適合點解去做抽出。因為如果調翻轉裝咧，咁你呢度凹凸噶嘛。一高一低嘅，咁如果你四邊都上實螺絲咧，咁就會刮到風扇。如果 push 咧 ，push 唔會刮到風扇，因為下邊呢一面咧係平，下邊墊住冷排嗰一面係平。咁如果你成個180度咁 flip 過去咧，咁你變相係上面呢度墊冷排。你如果風扇你大力啲轉落去咧，即係把風扇就唔會再平㗎啦。而家呢度你見到係平啊嘛。如果你180度 flip 佢就會做 pull 咧，咁呢度你發覺呢個角落頭就會凹咗落去，即係把風扇可能已經係咁樣斜咗落去，風扇就會咁樣裝落去，咁就會刮到呢一面啲扇葉咯。呢、這個就係 Gigabyte 獨特設計嗰個問題。佢有送嗰啲漸片嘅，上風扇嘅時候咧，就算你 push pull 都要㗎啦。你 push 嘅時候咧，你喺呢啲凹落去嘅角落頭度上翻幾塊漸片，去漸一漸個高度，盡量漸翻去同另一邊差唔多高度，即係同正常高度嗰面一樣。因為呢度正常高度係 25mm 嚟嘅，咁呢度大概得20mm 嘅啫。咁你盡量漸多兩三個漸片去漸高呢一度。咁你漸高呢一度之後咧，大家 25mm 咧，個風扇就唔會轉到咁深。佢上冷排嗰個螺絲又係即係短嗰粒螺絲咧，佢又係比 Kraken 嗰啲特別長，又係轉深啲，所以都好麻煩。你安裝嘅時候記得留意一下嗰個漸片嗰個問題。啲漸片要用喺 Corsair 或者喺 Kraken N6C 嗰一面咧，啲漸片可以唔用。但係 Gigabyte aorous liquid cooler 呢度咧，你就一定要用漸片。短嗰粒螺絲固定冷排嗰個螺絲咧就特別長，比其他牌子都長。
大家都係 system 先咩 gigabyte 可以買到咁長，咁又唔似佢避開咗啲 fan 喐啊，你轉晒落去嘅時候，你見到又舉到啲 fan，所以係好戇居。咁就另外呢度就係 pump 拉出嚟嘅線啦，pump 呢條線就唔係分離式嘅，佢唔似 N6 或者係 coaxial 咁樣咧，呢度所有線都係分開。但係 gigabyte aorous liquid 呢一度咧就所有線就焊死喺個 pump 入邊，變相你要拆 pump 又唔方便，因為如果你啲線喺機箱度扯實晒嘅時候咧，你個 pump 拆出嚟嗰陣咧就扯實晒，個 pump 拉唔開。如果你係 coaxial 或者 N6 咧，崩咗啲線之後個 pump 就可以拎起啊嘛。liquid 呢度就唔方便，同埋你見到呢一度咧，咁 USB 呢條線咧就大概四條線，你五條線咧，最好即係之前講過嗰個問題，就一個九邊頭食你兩個 port，但係呢度你見到薄四條線，即係話其實佢用一個 port 啫。跟住呢個就供電嘅山下線啦，跟住呢個就係個 LED ARGB 嘅風扇，呢個就係 fan 嗰個風扇。我就冇將啲蛋白風扇駁落呢度，因為我知道佢一炒 driver 咧個風扇唔識轉，所以我將個風扇咧就駁咗落去底板度，就唔用佢 pump 出嚟嗰條風扇。咁嘅話，就算炒 driver 咧，我個風扇都會仍然轉。如果你駁咗落去 pump 拉出嚟嘅風扇頭度咧，aorous liquid 一炒 driver 咧，咁呢度就會失效咗咁樣，三把風扇就停轉。呢、這個 ARGB 頭都係嘅，都係三針嚟嘅，但係呢種頭又特別細，佢就唔係標準嗰種正常 size 嘅四邊或者三邊嘅頭嚟。我之前試過喺淘寶買條轉插線，我諗住將個燈效直接插落去，駁落底板嘅三針或者四針，但係後尾發覺原來買翻嚟之後咧，標準 size 即係個頭大啲。aorous liquid 呢度用嘅係細頭嚟，細頭我就揾唔到相應嘅轉插線，咁所以你係冇辦法將。个三把 ARGB 风扇驳落去底板度，一定要透过呢条线驳落去个 pump，冇办法噶啦。意思即系话，当 aorous liquid 炒咗个 driver，因为风扇唔识转啦，风扇嘅灯效又冇晒啦。咁呢种情况之下，如果你事先将个蓝牌风扇透过转插线咧驳咗落底板度，不论系风扇驳落底板度啊，同埋 ARGB 驳到个底板度咧，咁喺佢炒 driver 嘅情况之下咧，咁、那个风扇仍然可以运作正常。但系如果你驳晒个 pump 度就唔得啦，个 pump 一炒咧，咁你啲灯同埋个风扇就一齐炒。咁你见到呢度个 pump 咧就冇条三边或者四边线驳落底板度嘅，所以佢读唔到个 pump speed 嘅，一定要透过 aorous engine 度睇个 pump speed，又好唔方便啲啊。就大概系咁，所以 aorous liquid 我就麻麻地。咁如果唔系嘅话，你可以考虑一啲，即系如果你系信 ACTech 一个 OEM，咁你可以考虑其他牌子嘅 ACTech。咁呢度 ACTech 咧，呢个就新出嘅 X73 或者 Z63 啊，Z63 都系新出嘅，系列系新出嘅。新出嘅就系 Gen 7嘅 ACTech pump 嚟嘅，你见到就好抵死嘅，佢都要写32度 packing 嗰度。吉吉币因为佢自己写33度，咁你见到 N6C 度都比较鸠屎。即系咁样去赢人哋一道咁样，但系你见个设计都好相似嘅，又系玩 LCD screen，同埋呢个支援动态图像嘅，同埋你呢度你见到 aorous liquid AIO 咧，就算你装四条音都唔会顶到出水管嗰位，但 N6C 上代 X62。系会有机会顶到第一条 RAM slot 嘅，咁嚟到新嘅 Gen 7嗰一代咧，即系 X73 呢一代咧，行 Gen 7 pump 咧，之余咧佢个 size 都缩细咗，咁就冇咁易顶到第一条 RAM slot。咁如果系上一代就有机会顶到，顶到又唔系拆唔到嘅，睇你介唔介意。咁同埋 N6C 度嗰个支援都比较好，呢度有 driver 俾你下载啦，support 嗰度，亦都好多 Q&A，啲 Q&A 都几有用。跟住睇一睇个 spec 先，X73 啊，咁你见到 warranty 呢度6年添，就足足比 Gigabyte 多3年。上一代都係6年噶啦，就算 X72 都係6年噶啦，同埋個 tooth length 咧去到400mm 嘅，咁 gigabyte 係380啦，咁所以 N6D 就長啲，我覺得長啲好啲嘅，有啲人覺得短啲好啲，咁長啲嘅話 N6D 你駁機箱前面都應該唔難，咁如果太短嘅話，你拉喺機箱前面喺啲大嘅機箱就可能有啲困難，如果你係 GPU 用嘅，你最好都係買長啲，因為你 GPU 用嘅話駁去前面或者駁喺機頂都方便啲，太短嘅話就好麻煩。咁跟住呢度就係珍寶嘅價錢啦，所有360藍牌，咁你見到 aorous liquid cooler 咧都賣相當貴嘅，仲係賣緊1780，賣到同華碩同價。華碩呢一款嘅 AIO 就跟 Lotua 嘅 F12 風扇，佢都有個 screen 仔，跟住 N6C 嘅呢個出相就賣緊2000幾蚊啦。咁 Gen 7嗰度，如果你唔要嗰啲 screen 嘅功能咧，N6 冇 RGB 風扇嗰個版本，大概1400蚊到嘅啫。咁最近 Fantech 出咗一款新嘅 Gen 7嘅 ACTech pump 嘅設計，1300添。咁就呢個應該係目前最平嘅 ACTech 嘅 pump 嚟。咁就如果真係為咗1300有 Gen 7，你睇下有冇必要買 Gen 6嘅 Gigabyte 3年保，因為 Fantex 呢一副好似都5年保噶啦，咁就可能都会买呢啲，或者你有留意，目前外国比较昂贵 Arctic 嗰款360牌直头唔使1000蚊添，咁而 Arctic 呢度出到420，咁我可能都有机会换420，睇下可唔可以压多少少。你見到420最貴都係1100蚊，都遠比 Gigabyte 呢度平。但係呢一款就應該唔係 ACTech 嘅 pump 嚟㗎啦，知邊間代工1049都抵玩。不過420就好多機箱機頂都裝唔到，一定要拉喺前面。咁點樣睇啲 pump 係咪 ACTech 做嘅？點樣睇啲 AIO 係咪 ACTech？咁你可以 ACTech 嘅官網咧，今日嚟呢一度咧，咁有個 newsroom 嘅 press release 呢度咧，咁你會見到嘅最新出嘅 Fantex 嘅 AIO 咧，呢度就話你聽啦，ACTech 嘅新 partner 就係 Fantex 啦，首次出 AIO CPU cooler 先，咁就。
就性能顶级啦，当然靠得住啦，因为 ACTech 噶嘛。呢度就话你听应该系用紧张 seven 嘅，呢一页就冇讲用张 seven， 但如果系最新出嘅技术咧，咁 ACTech 嚟到2020年或者2021年应该系张 seven 噶啦。跟住呢度系嗰啲介绍啊，最新嘅 technology 即系张 seven 嗰边咧，咁呢度就 reliability 呢度系真 ，ACTech 就相对地稳阵啲，我自己觉得。呢度可以 check 到个 liquid temperature， 咁个 liquid temperature 即系啱啱讲嗰个 water temp 咧，即系 pump 入边嘅水温度咧。咁相信舊嗰幾代都有嘅，只不過 show 唔 show 出嚟俾你啫。咁 gigabyte 去到 Gen 6， 因為其他牌子嘅 Gen 6 pump 咧都有 show 出嚟嘅，喺 gigabyte 嗰度唔知點解唔 show 出嚟。因為透過 liquid temperature 可以決定個 pump speed 應該行幾多。咁如果佢偵測到你60度啦，已經 liquid temperature 應該60度嘅，已經算係一個 critical 嘅 level 咧。咁佢就加大個轉速，甚至即刻將你限轉速嘅 pump speed 盡量壓低個 water temp 嘅 liquid temp。如果即係呢個，應該係呢個個意思啦。咁如果偵測到個 liquid temperature 太高咧，咁就會增加個 pump speed 啦。咁就話你聽 Gen 7更加靜，啲網上面人哋測試就冇話特別靜。咁呢一句就得意嘅，咁就話你聽啦 ，Fantex 就負責設計個外表嘅啫，即牌子啊掛 Fantex 啦，咁啊外表都係 Fantex 做嘅，咁個 quality 啊、reliability 啊，就全部 ACTech 都寫得幾 humble 啊呢度。其他呢啲就唔係 ACTech 做嘅 ，Cooler Master 應該係 Cooler Master 自己代工，蕭北松好似都係揾 Cooler Master 代工，跟住仲有幾間可能揾大陸嗰啲 ID Cooling 做代工，我都唔清楚。但 ACTech 就你見到 ACTech 啲價錢就比較貴，可能都會買 ATEC 嗰款船，可能試下420，到時睇下點。咁呢款就係 Thermaltake Blue Wing RGB， 呢款就 ACTech 出嘅，你見到咁嘅扣具都知嘅啦。不過你見到如果扣具有呢一個環咧，就代表呢個係 Gen 4唔係 Gen 5先，因為如果 N6X72 咧上一代咧，咁就 Gen 5，N6D 就 skip 咗 Gen 6。Thermaltake 呢度張 4， 咁點樣分張 4 或者張 5？ 咁張 4 有呢個扣，係張 5、張 6、張 7 冇。咁你又見到 ACTech 自己介紹張 4 pump 係點樣？張 4 pump 咧就有呢、這、一個有呢一個扣咧，係幫你 lock 死個呢兩個。咁去到張 5、張 6、張 7 都冇咗呢個環。跟住 gigabyte aorous liquid coolant 亦都寫明係張 6 pump 咁樣。不過設計上啱啱講過啦，風扇嘅設計好奇怪啦，螺絲嘅設計好奇怪啦，軟件有機會炒。而 gigabyte 炒到今時今日咧，其實咁多個案回報俾 gigabyte 聽 ，gigabyte 到依家都係冇一個 USB 嘅 driver 去幫我哋解決炒 driver 嗰個問題。咁你每次炒 driver 就係要重新插過條山下線，同埋調一調個 USB 嗰邊頭嘅位置，就好唔方便。因為 N6 嗰度免工具咁滯噶啦嘛，撳個掣得噶，你唔使特登打開啲箱重新插嗰啲線，好麻煩。我唔知啲事實先啲 gigabyte 玩到咁樣咁撈舊，因為 ACTech 呢度話 performance、quality、reliability 咧 ACTech 噶嘛，咁可能 combine 個機 combine， 咁呢度 ACTech 就老貓少數啦。咁可能係因為佢哋 combine。咗 gigabyte 个 R&D 就搞到咁样，咁呢一位就系 gigabyte 嘅 director， 听讲佢系管底板嗰一面，咁我都系睇事实呢度先知原来 AIO 呢一面都系佢管或者佢关事，听讲佢系底板嗰一面嘅最高话事人，但系呢度就好搞笑，当年2019年咧就有个 computer 嘅介绍就话你听咧佢系一个普通嘅 modus manager。咁你見到名字一樣啊嘛，咁其實佢喺呢度咧，唔知點解人哋話佢係 product manager， 其實佢唔係 product manager， 佢係 director。我意思即係話咧，所有 product manager 都係 under director， 佢係成個部門嘅主管嚟嘅，最高話事人。engine 嗰方面都要聽佢噏噶啦，聽佢知笛噶啦。我唔知點解呢度當佢一個普通 manager。即係你睇開 Computex 啲片，你會見到好多 PM 啊，或者係嗰啲 sales marketing 嗰面咧出嚟介紹啲產品，嗰啲一般都係職位上或者職級上冇咁高啦。咁唔知點解呢條片咧咁啱揾到 gigabyte 最高級嘅話事人，都值得睇嘅呢啲片。即係如果係 gigabyte 真係識嘢嗰堆，就好睇好多。佢唔係嗰啲 marketing 嗰班 PM 或者 sales 嗰面嗰堆，純粹跟 PowerPoint 讀，即係你問深少少，佢哋已經唔識答。但係如果你揾到呢啲人嚟做訪問啊、文字啊，好影片又好都值得去睇，因为佢哋真係識嘢，佢哋真係負責落手設計或者係決定個方案。可能你見佢孭住背囊，可能咁啱經過俾人捉咗去當 PM 幫手做介紹，缺點就講曬㗎啦，優點就未揾到，因為我自己就唔夠用。